呢度呢就係莫扎特嗰個出生地啦，奧地利嘅薩爾斯堡。咁呢條街呢，賣啲嘢都 cheap cheap 地啊，平平地，但係啲餐廳呢就湯記，求其食碟嘢都要10幾歐嘅。咁我哋研究一樣嘢呢，就係呢：歐洲人係唔帶遮嘅，亦都有遮都唔會用，成條街得我哋擔遮嘅啫。咁佢哋係好 enjoy 淋雨嘅感覺嘅。4歐到432蚊。呢啲俗稱叫有得睇冇得食，行到。薩爾斯堡嘅主教堂周時會有馬車行過，企喺大教堂廣場嘅中央，被一種宗教氣氛完全包圍住啊！至於薩爾斯堡嘅要塞呢，就喺我哋上方，我哋就冇上去啦。而家喺你眼前嘅並唔係普通嘅花園嚟嘅噃，而係一個宗教墳場。當然啦，大多數都係神職人員嚟嘅。呢度就係薩爾察克河啦，真係好靚。我哋有時候呢都會留意，原來歐洲嘅雲呢係比較低嘅，仲要明顯地係一朵朵。今次係我哋離開布拉格之後，再一次喺呢度強烈感受到東歐嘅氣息。呢度啲人呢相當之有趣啊，會互相講笑，互相取笑。話咁快，我哋嚟到薩爾斯堡博物館啦。咁博物館呢就要俾錢入去啦，我哋就冇入去咯。我哋喺附近呢一度呢就買咗一個十字架俾自己。咁有趣嘅係佢個收銀員呢，原來係當地嘅牧師嚟嘅。咁啊，佢幫我祈咗個禱，叫係一個祝福啦。有一個神聖嘅婚禮喺教堂入邊進行緊啊。咁作為旅客嘅我哋就梗係靜靜地喺出面慢慢睇啦。自駕遊的確令到我哋去咗好多唔同嘅地方。而家我哋去緊嘅係奧地利嘅哈修塔特鹽礦啊！喂，你過嚟啊，陣咪好靚。佢幾靚？唔知啊。哦，呢一個多我哋去邊啊？我哋而家去緊鹽洞嗰個 tour 咯。我哋行前多200米啦。你唔望下我講嘅？小心睇路啊！仆街。喺呢個鹽礦入邊，最珍貴嘅係我哋買到好多唔同口味嘅鹽，包括最好味嘅牛扒鹽啊！但係因為安全嘅理由呢，攝影器材都要擺晒出面，所以只能夠影到風景俾你哋睇㗎咋。曾經我喺手機入面默默咁記低咗哈爾斯塔特小鎮，原來不知不覺間佢已經出現咗喺我哋嘅行程裏面。被譽為世界上最靚嘅小鎮，可惜呢度已經變成咗一個旅遊勝地，人太多，人太雜。並唔會每一個旅客都識得守規矩，佢哋都唔會明白呢度嘅原居民有幾咁討厭嘈吵嘅旅客，所以好快我哋影完相，行完一個圈就開車去另一個地方啦，亦都意想唔到每一個地方都震撼到我哋。一路上有好多湖泊，天氣好嘅時候，成座山都可以照到入水。停低架車，終於俾我哋揾到一個可以洗滌眼睛同埋心靈嘅地方。雖然呢個地方唔出名，但係我哋非常享受呢一刻，身邊冇遊客嘅大自然，呢啲或者係自駕遊先享受得到嘅好處。提提大家，如果有時間，記得去一去聖沃夫岡呢一個有趣嘅小鎮。我第一次見呢啲飛機。我都係。
好可惜，我冇影到任何嘅素材，就要出發去國王湖啦。德國嘅國王湖非常之靚，被認為係最乾淨同最美麗嘅湖。而佢最大嘅旅行特色就係當架船行到一半嘅時候，停低吹喇叭，享受大自然嘅回音。田地莊，田地莊，我哋而家去到國王湖啦，俾大家望下前邊嘅風景。哇，咁靚嘅！咁靚嘅，頭先邊個我安排嚟呢個地方？安排嗰個人唔開心啊？頭先係因為你唔配影我影咗邊個靚？你好求其，你睇唔到喎。咁我睇唔到嘛？你個芒係防偷窺芒。你自己戴住副黑超，佢撩翻起條頭，又唔除超型，成日都懶型咁戴住副黑超，乜睇乜都黑掹掹啦。哎呀，嬲爆爆又有人嬲爆爆。嬲，對於我話我唔開心，我嬲先，然之後我睇住多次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站去邊度啊？去前邊影相。前面影相啊！下一站見，拜拜。個景靚成咁，你嬲得幾耐啊？除咗呢一啲電影級嘅湖景之外，仲有一條彎彎的小路等緊我哋去享受㗎。一路行，一路感受每一步、每一個當下、每一個乳牛食草嘅畫面。叮叮當當，呢啲畫面真係靚到親眼見到都唔敢相信，世界上竟然仲有呢一啲地方。咁我哋到咗呢個大教堂啦。咁我哋嚟呢度咧，主要嚟講就唔係做崇拜嘅，係要食嘢，食一個叫做當地好有名嘅叫做乜嘢？叫做唔知咩魚啊，鱉魚。啱啱跌咗落地下嘅手機，其實就呢個高度跌落去啫嘛。咁有兩粒石仔彈爆咗個芒，一開機咁樣啦。真係屋漏兼逢連夜雨，人衰行路打到褪啊！突然之間攞場大雨，雖然個景好靚，但係我哋要去下一個地方啦。得，我哋打卡咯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新特湖。其實呢度啲山山水水咧，真係每一樣嘢都令人哋非常之震驚嘅。喺呢一度，我忍唔住打電話同我屋企人傾咗一個視頻。點解？因為我唔敢相信眼前見到嘅嘢，到底係我睇落咁靚啊，定還是我屋企人見到都會覺得靚？結果大家都覺得好靚，就係咁，我哋定下咗要一齊再去北歐嘅約定啦。喺咁靚嘅地方，隔籬有一間小店，可以坐低食漢堡包，食下薯條，梗係唔好放過呢啲機會啦。我哋而家到咗維也納啦。維也納呢條街咧叫咩名我唔知啊，但係頭先食咗一個叫幾失敗嘅土耳其快餐店。不過有少少土耳其嘅味道啦，但係薯條做得差。咁呢度有 KFC 啦，有呢個麻辣火鍋啦，係比較即係城市化咗嘅一個 city 嚟嘅，包羅萬有。咁我哋今日喺度呢，基本上都唔跟 plan 行噶啦，因為我哋每一次唔跟 plan 行呢，就行得晒成個景點。
咁 plan 行咧，都唔知行咗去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睇睇大家個樣先。Hello，好熱啊！頭先去揀嗰間餐廳入邊冇冷氣，我一路食個 kimbap 一路出晒汗。而家終於叫做有翻啲舒服少少嘅感覺。唉，唔得，我已經好掛咗，想食火鍋啊！今晚我想食麵啦。但係我哋喺維也納喎，喺維也納食火鍋會唔會唔我想食合乎呢又想一個？翻去食辛辣麵，我唔想再食啲包啊、肉啊、薯條啊、意粉啊嗰啲嘢。咁去酒吧咯，今晚去酒吧咯，好唔好？今晚去酒吧咯。我要湯麵嘅嘢啊，唔關走唔走事。酒吧撈酒撈麵啊！啊，有壽司喎，哇，有美食啊，係都好多華人喺你維也納。係好多中文嘅。係啊，睇嚟今次咧，我講國語都應該捱得到。維也納係一個我好向往嘅地方，音樂之都。除此之外，係因為我見過一個人，佢有老人痴呆，但係佢唯一記得嘅嘢就係佢同佢先生喺維也納嗰度相識嘅。第一眼見到呢一個維也納嘅大教堂，真係非常之震撼啊！哥德式嘅設計由好多支柱唔同組成嘅。咁呢個大教堂吸引到我嘅地方呢，就係免費入場。不過門口都會有人兜售莫扎特嘅 concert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女朋友就問我啦：佢咪睇唔睇莫扎特 concert？莫扎特未死咩？就係咁，佢打完我一鑊，我哋繼續行。呢一度呢，就奉獻祈禱。咁我就覺得教堂唔應該收錢嘅，所以秉持住呢一個零消費嘅理念，繼續喺度白嫖。喺我哋飲緊酒超超去嘅時候，竟然聽到教堂響鐘聲啊！行到攰嘅時候，我哋就坐低感受一下維也納當地嘅建築風格，同埋呢一個噴水池帶俾我哋嘅涼意啊！呢一度呢，就係白水公寓啦，咁佢喺呢一度係可以食下啲蘋果批，飲下咖啡，唞一唞，再揀下啲紀念品嘅。呢一度呢，就係好出名嘅美景宮啦。而家係一個藝術博物館嚟嘅，而我哋就中意喺出邊影相啦，因為唔使同錢作對啊嘛。藝術無價，我哋去下一集。喺維也納，我哋大多數嘅時間呢，都係周圍亂咁行，行到腳都跛嘅時候呢，突然之間聽到一個好震撼嘅歌聲啊！轉個畫面，我哋就嚟到匈牙利嘅布達佩斯啦。咁匈牙利呢，除咗個天氣特別兇狠之外呢，人都特別兇㗎，簡直係烈日當空啊！有啲嘢唔可以閂鏡頭住。左中右，左左係中意左啊？左，件衫靚啫。唔係，我唔中意大波嘅。我係中意平胸。係啦。喂，有㗎。
終於行到去黃昏嘅時間啦！喺我哋去咗東歐咁多日，今次呢係真係唯一一次喺出面睇日落、睇夜景。因為多多佢非常之驚歐洲嘅夜晚啊，就不停咁同我講藉口，日照時間好長㗎，好辛苦㗎，快啲翻去瞓啦，第二日行程好密啊咁樣。不過呢，今日就捉咗佢出嚟夜晚行街食嘢。多多。旅程始終有終點，但係好彩，我哋用鏡頭留低咗行過嘅風景，觸動過嘅每一個畫面。再見啦，匈牙利！期待我哋北歐嘅旅程影片啦，拜拜。